我講一講個觀眾個問題先，甚至乎唔係問題啦，佢淨係話車房仔末路係咪嘢？不過要太認真，好撚劇，好撚劇啊！即係點解人哋可以傾幾粒鐘偈嘅？但係我哋香港好似冇乜太多人去重視呢樣長時間嘅溝通喎。我覺得佢哋冇內容。我哋有個咩你睇喺邊度啊？電單車 Wheels。唔係，我依家係啦，冇錯，即係以前咧就。我記得啲故事先㗎，個前提都冇乜故事，都冇乜故事，純粹個故事有嘅。其實就係點解會無端端？點解會無端端講呢樣嘢咧？其實就係睇咗一本書，唔係睇咗一本書，睇緊一本書。快思慢想，你有冇睇過？沒有啊！標杆人生你有冇睇過？標杆人生好似冇，係啊。總之咧，佢快思慢想咧，佢就係探討究竟即係我哋個腦入邊嘅回路係點樣做，即係對某一啲我哋做出嚟嘅事。我哋點樣去理解？咁起碼依家我睇到個 part，我睇咗應該係1/4嘅啫。係啊，睇咗100頁度，應該有500頁嘅本書。咁佢就係依家就係講我哋點樣處理我哋而家面對緊我哋接收嘅嘢。咁嗱，首先佢講咗2樣嘢啦。即係我哋好簡單，個腦咧分2層嘅。第一層就係情感直覺嚟嘅，第2層先係思維邏輯。咁點解我會攞呢個好多電單車嗰啲 reels？ 我講嗰啲 reels 係咩呢？即係出下車啊！即係甚至乎有啲係咩都冇講噶嘛，即係可能企喺卡，即係影住自己咩都冇講，你就要好 attractive 咯。要咩啊？聽唔到，再講一次。如果咩都唔講嘅話，你就要個畫面好 attractive 咯。都係嘅，同埋即係可能好刺激咯，即係起頭咁樣咯。有啲嘢，如果你幾廿架車喺度起頭嗰啲，唔係。我唔係，等陣先，我想講咧。我唔係話呢樣嘢係錯，即係我只不過講會唔會係因為咁樣，即係我畫面刺激。嗱，啱講我哋有個腦個回路有2層啊嘛。其實咧，可能咧，大家都係好中意電單車嘅。但係因為如果要我哋屌你無啦啦研究磅尺落唔落金牛油呢啲去到邏輯嗰個範圍咧，其實我哋個腦咧係傾向好多嘢咧都會用第一層，用直覺同情感嚟解決咗佢嘅。所以咧就呢嗰啲電單車 reels 咧冇乜內容就更好啦，佢就更加適合我哋個腦嘅設計嘅。咁而成個 social media 都係咁樣設計啦，其實係啦。咁佢書入邊講咗個例子嘅，即係譬如其實大家問嘅問題呢，係一個問題，但有2個部分啦。第一個部分，譬如第一個問法就係：喂，你最近生活點啊？通常會答幾好啊，咁係嘛？咁最近有冇約到女仔出街？佢本書咁講嘅，就冇啦咁樣啊。其實係邏輯上我冇約到女仔㗎，我點會幾好呢？係咪？但係佢第二個問法就係你。因為嗱，佢呢個咁嘅答法呢，其實第一、第二個問題唔係話到女仔咧，嗱，佢個關聯度冇咁大。但係如果我調翻轉頭問，就係咦，你有冇約到女仔出街啊？冇啊。但係如果係有嘅話，第2條問題呢就會變得好正面。有啊，即係佢個有啊，係咯。咁你個生活點啊？好咯，好啊。即係佢就會，因為我哋個腦就係好多嘢就係用個意識用咗第一層，佢會揾啲代替嘅嘢去答問題啊，咁變咗如果倒翻轉頭問嘅時候，你會覺得生活好啲咯。可能我講得唔好喎。即係可能我講得唔好。有，即係你嘅意思就係佢情感上，定係講咗邏輯先啊？即係講咗有冇嗰件事有冇發生？唔係，我哋就算啲嘢去到邏輯呢，但係因為我哋個腦呢個傾向就係會希望可以用少啲 effort，即係少啲能量，就寧願用情感。同埋，即係總之冇咁理性嗰一邊嚟解決問題咯。即係譬如我哋諗一啲難嘅問題嘅時候呢，我哋腦入邊呢嗰個機制呢就叫屬性替代啊。即係我哋會將啲差唔多嘅嘢嘅，就以為係即係你舉呢個重，你舉呢個重有個肌肉代償，你就係要練嗰嚿肌，但係你偷懶，你就用另外嚿肌肉去代償。似嘅，但我講得唔好啊！我發現我講得唔好啊，即係你有啲嘢你會揾其他方法去代償，而情感就係一個代償嘅最好嘅方法。係啊，因為佢用得最少能量，係啦，冇錯邏輯。咁所以我就覺得係的而且確個網絡世界好多嘢係關電單車，即係你可以好正經。咁如果呢個 reels 係你覺得係情感代償，就係我睇因為純粹好睇咯。因為我覺得我反而唔係㗎，係咁喎。你講嚟聽下。我反而覺得係而家都好興佢哋 toxic 啊嘛，啲嘢毒啊。毒嘅意思咧就係唔係你毒舌或者係啲嘢，就係佢為一啲好刺激嘅嘢俾你，你覺得
哇！你好容易可以move 到你嘅情感。我明啊，係啊，佢就又快又亦都唔使用腦諗嘢咯。你唔係代償咯，根本就係唔想。嗱，你話佢如果我理解你咁樣講咧，toxic 呢樣嘢咧，佢係干預個多巴胺機制嘛。即係佢會個腦好大嘅刺激。係啊，好大嘅刺激係啊。但係其實呢樣嘢係真係唔係幾健康嘅。唔健康，因為你會塌皮啊。但係呢個世界就係 part of the game，唔健康同埋會俾人拉先有嗰種刺激，係你嗰個只有冇好同唔好，係唔健康㗎。嗱，我講呢樣嘢正嘅就係好，即係你開個放大鏡出嚟，你睇下有冇大波妹係咪先？你開個 IG 放大鏡，有咪咯？即係因為係啊，因為人就係軟弱啊嘛。但係咧，如果我哋冇俾多個觀點大家去參考，即係其實你話電單車去認真認識電單車，其實係有少少門檻嘅，的而且確。即係你譬如同你講一架10R 200匹，跟住話幾多千轉，有幾大嘅扭力，你一時之間你意會唔到噶嘛？但係唔代表呢個咁難理解嘅數字，即係咁難量、咁難實現喺你面前嘅數字，你唔可以嘗試去了解噶嘛？呢個意思啊？了解，你揸佢咪了解咯？係啊，係啊，你揸佢咪係啊，係啊。但係就即係你要 imagine 到嗰件事。我覺得呢啲 views 咧都可以係啱嘅。即係其實唔關事啊，應該係咁講。係啊，我 views 嗰度係潮流咯，係真係潮流，因為佢呢啲電單車 views 可以帶俾人嚟陪伴同埋共鳴咯。係，我覺得。但係咯，冇啊！大家我係最主要。佢反而唔係而家唔係要你明星，全民皆明星。係合理啊！係啊，邊個講嘅咧？係咩？我唔知。係啊，即係依家每個人都有紅嘅機會，唔知有幾多分鐘紅嘅機會啊嘛！即係話依家呢個時代。好易㗎啫嘛！而家要紅。係啊，但係咁咯。令到自己持續進步係一個對自身嘅冇錯，呢個就係第二層干擾咯。係啊，第二層個腦用理性去成長嘅位咯。咁睇下冇啊！我其實點樣搞呢個 podcast 都係想大家可能如果有興趣知道多啲電單車嘅就提供個內容咯，媒介咯，係咯，應該都唔係好 cam，因為我哋講嘢係嘛 cam 唔 cam 啊？嚇 cam 到爆 ，OK。我都覺得自己講嘢 cam 到爆。唔係嘅，唔係因為有啲嘢一認真講咧就係咁㗎。但係冇問題㗎，我覺得冇問題㗎。做自己啊嘛。係咯。係啊。同埋嗱，我覺得咧點解成日都話人 cam？我唔係排除呢個世界真係好多好 cam 嘅。咁但係如果嗰條友同你嘅意見唔啱，你就會覺得 cam，因為我覺得 cam 咧又變咗好闊㗎啦。即係佢可以做嘅嘢好 cam，佢可以講嘅嘢好 cam，但係佢講嘢好 cam 唔代表佢全部都錯噶嘛。我覺得呢個就係好多時候我哋依家喺網絡世界咧，可能係一個主觀感受嚟嘅。係啊，但係咁你咪慢慢傾咯。即係我同阿 Roy 都樣嘢都一定啱傾咩？即係你磅尺大家都有唔同睇法啦。咁但係我覺得或者又咁講，我依家可能示範。盡我嘅能力示範，溝通原來可以咁樣嘅，因為我成日睇外國啲 podcast 啊嘛，即係點解人哋可以傾幾粒鐘偈嘅？但係我哋香港好似冇乜太多人去重視呢樣長時間嘅溝通喎。我覺得佢哋冇內容，冇耐心。咁咪就係係啊，就係咁咪就用你嘅第二層咯。係啊，有耐心去係啊，所以我成日都話咩希望改變世界就係。有少少係呢個意思嘅，不過要太認真，好撚劇，好撚劇啊！好撚劇啊！屌，係啊，跟住我哋話放 IG，我哋係啦，跟住我哋啱啱今次咧就喺 IG 個 story 咧就出咗，我冇啊，是但啦，影住我哋，唔係影住我哋咧容易剪 views 啊。咁我哋就開放接受呢個題目啦，投稿其實投稿得嘅，不過我哋盡量今次就係淨係講話有啲咩想傾啊，咁就。嗌大家留言係咯，我覺得可以。我唔知而家長片或者我哋 podcast 片會唔會多人睇啊？我覺得都正常咯。我覺得可能等多1-2年會好啲。係啊，可能因為香港遲快嘅話，可能幾個月咯。希望啦，快嘅可能幾個月咯。如果多啲支持我哋，我哋有獎抽有女溝，係咪先？我哋可以除衫係嘛？嚇除衫我唔除啦，除眼鏡，除衫定除眼鏡係唔除眼鏡，黐線！呢啲係底褲嚟嘅，基本上係唔除得。即係我係咯，有人聽到就當然好咯。可能我哋會再剪多啲
係啊，剪多啲 views 啊，咁樣而依家淨係影我哋大頭易剪啲。OK，我哋即刻入正題啦。咁我哋有啲咩電單車嘅題目想大家研究下、討論下。咁其實咧好老實講 ，feedback 好少嘅。係。咁唔係詐型，但係我覺得。咪通常好多人問我。其實我冇係啊，唔係我份人老實啊，我份人老實，唔係啊，因為好多人問我啊，係阿 K 啊，係啊，你啲電單車係點整啊？好多人問我，用手整咯，係啊，跟住其實冇人問過，唔係早幾日咧有個外國人啦，佢就同我講佢嘅綿羊咧喺西九龍唔知邊個停車場就冇電死咗，跟住佢就話要搭電，咁因為咧我咧就好少出去救車嘅。咁我就推搪咗佢啦，就 send 咗個救車嘅人嘅 contact 俾佢。咁跟住佢就同我講佢啱啱覆咗我啦，佢嚟幫我啊。跟住佢就話話我係 Angel 啊。我覺得係冇再講啦，你真係幫咗佢啊？嚇！你真係幫咗佢啊？係啊，係啊，因為嗱你好多嘢我都有㗎。我啲客有陣時問我咩，跟住咧佢嗱啲客人咧好搞笑㗎。佢會問你，佢例如佢有個好多客人唔同，可能生活 country 嗰啲有少少差異。係。佢哋會問，如果嗰啲幾錢啊？係。跟住嗰啲幾錢？我而家架車你搞唔搞到啊？要好即時嘅，好似問 AI 咁，即係問 AI 咁。跟住我有陣時有啲可能爆胎啊嗰啲問佢唔會話我爆胎㗎，佢會問換條尾胎幾錢啊？或者佢爆胎，佢話換條尾胎幾錢啊？跟住我話就咁換條尾胎，跟住我就會醒起，咁當然推斷到佢你咪就係爆尾胎或者爆頭胎咁樣。咁你喺邊啊？你需唔需要拖車啊？我會咁樣問嘅，需唔需要拖車？或者你喺邊個位置啊？我介紹第二間車房俾你，我都會㗎。係啊，但係佢哋問個方式就係佢會即係佢問咗啲，即係佢唔夠膽講自己個問題所在啊！有陣時係好抽象喎，你講得係啊，即係佢唔敢同你講佢爆胎。係啦，點解咧？你覺得？因為你講話你爆咗條尾胎，咁我可以幫你補胎，或者可以叫你自救。但係你一嚟就講咗一個最差嘅 option 就係我想換條尾胎幾多錢 ？OK， 係啊，即係冇講到個問題所在。你個原因就係因為你爆咗胎啊嘛。但係你個處理方式你可以用牛筋啊、自救啊，或者我嚟救啊，瘋狂打氣，頂到去一個位。係啦，即係我可以用根據你個，但係我問到最起，我推斷到佢，因為我都見得多呢啲，我先去再反推佢最終個原因係乜嘢。Okay. 而其實我個內心係我想幫佢，佢成日覺得係可能佢需要俾錢我賺，或者係需要我，即係覺得我係要賺錢，或者係最 work 嘅 case 都係換條胎就幾錢，心中有個數。但係啊，即係好少直線話俾你聽，就係我冇電啊，我需要搭電啊。唔係喎，我啲客好老實。help 咯，係call help 啊 call help。我啲客就通常好似 call quotation。係。你明唔明個唔同啊？我明嘅，因為佢思考完啦，佢最 worst 嘅情況係要點樣做？拖車同埋換個尾胎，但係佢冇諗到有一個 angel 嘅方法，就係你俾一個 contact 佢，你咪幫佢解決到個問題咯。而嗰個 contact 咪專業做呢樣嘢，做唔到你做嘅嘢，即係做唔到你唔方便做嘅嘢咯。係啊，我覺得係幫到人。我覺得呢個都係，即係我覺得電單車外國咧，即係好近我哋呢個 topic 啊。其實我都呢個觀眾嘅問題。係啊，頭先我哋講嘅嘢。OK。係啊。咁直落定點啊？因為我想講多一樣嘢就係外國咧，即係 engine shop 有 engine shop 噶嘛，有專整 engine 噶嘛，即係suspension， 即係避震，專整避震。即係我覺得外國嗰種經營方式，香港係咪做唔到咧？我覺得爭啲咩咧？爭收埋咯，即係即係你覺得大家唔夠 open source？係啊，反而我聽講過大陸係好嘅呢樣嘢。唔係嗱，等陣先，你個理性諗都會好啦。即係你儲嘅架撐就係淨係整避震嘅架撐，我儲嘅架撐就淨係整 engine 嘅架撐。即係譬如你普通維護嘅，咁你咪普通維護咯。咁但係如果去一個普通嘅維護之後，你俾條 O 連士尾避震俾我
我真係轉介過去咯。係啊，我會轉介咯，轉介過去。但係我覺得收錢轉介，因為佢有陣時要組裝，佢要組裝喺依個 shop 度組裝。咁你依條嘢要維修，咁我就會 send 去一個專門做依樣嘢嘅地方去。係合理。我覺得咁樣係好合理嘅呢件事，但係我唔知依家香港爭嘅位喺邊。爭嘅位唔溝通咯，或者可能大家都冇安全感啊。係啊，大家都冇安全感咯。係你講得啱啊！呢個好情感啊。了解就係你會食咗，好似食咗我啲生意咁啊。係啊，即係或者係我已經唔夠飯食啦，我仲要手指罅唔可以即咁呢個係究竟係文化差異啊，定係個地方？我要舉嘅搞到我哋變咗型咧。細節，我覺得係你啲香港一嚟冇工業就係一定㗎啦。係哇，真係好貼呢個題。係不如直接講咯。好咯。觀眾問我哋。OK，我講一講個觀眾個問題先。咁佢就以前咧同行嚟嘅，即係以前都係我哋同業嚟嘅。咁佢就依家就冇做㗎啦，轉咗行。咁跟住咧，佢甚至乎唔係問題啦，佢淨係話車房仔末路係咪？係。咁我唔知我點樣去定義車房仔。唔係，我唔知我應該點樣去諗。係。即係佢究竟意思係佢覺得如果車房仔冇得做嘅話，究竟係咩令到我哋冇得做？究竟係經濟環境令到我哋冇得做啊？ AI 搞到我哋冇得做啊？定係乜嘢？咁我就如果嗱，我覺得講 AI 係易啲嘅，即係或者一隻機械人。車房仔末路點係為之佢末路先？我點為之末路？即係你其實如果我覺得係你末路嘅意思就係即係以後冇得做車房仔啦。冇得做車房仔嘅，咁你而家係可能完全揾唔到食，即係你生活唔到啦，即係你做車房仔個時間或者個勞動力你舉唔起嗰件架撐，生活唔到啦，即係可能你做即係維持唔到呢個生活啦。咁第二就係收入啦，即係收入。唔係，等陣先，你維持唔到生活同收入係咩分別？你講一講先。係你生活咧，你可以換偈油、飲偈油，你都可以生活到噶嘛。飲偈油生活係啊，即係你生活到同收入係唔同噶。你收入係為咗啲咩？收入就係為咗我當呢份係職業，我有嗰個穩定嘅收入，支付我去買樓。我知，即係你嗰個係生存係同生活嘅分別。收入同生活嘅分別。生活唔代表你收入啊！你生活唔到就係我收入就算得5000蚊一個月嘅，我每日都可以飲偈油，食一個菠蘿包，我就維持到我個生活，而我 enjoy， 即係我有一個生活。我喺車房瞓覺嘅，係咪先？即係我生活。可以咁樣嘅。你嗰個收入嘅話，就係收入微薄到你不如唔好飲狗嘅，唔好飲偈油啦，直接送外賣咁樣，可能佢最興咁樣講，即係直接送外賣，咁就輕輕鬆鬆12點鐘咁樣就完咗，係咪？呢個就係關乎你嘅收入啊嘛，收入就係關乎你用啲收入做乜嘢嘅啫，呢個唔講啦。係啊，跟住末路就係嗰啲呢啲都唔使消費者心態同服務者心態咯。我覺得之後呢個講係啊，咁你頭先末路其實個末路就係你會死啊，即係生活唔到。應該係佢覺得呢行冇得做㗎啦。冇得做就係收入冇得做啊，定係點咧？係咯，即係我哋可以嗱，假設啦，假設佢話收入冇得做，個收入即係頂唔到，即係可能頂唔到啦。我正生活開支係啊，交租搞唔掂，正常做個看更係類似啊咁樣，或者我其實冇職業冇貴賤之分㗎，即係你選擇做看，其實我好想做看更㗎，你知唔知啊？其實喂，看更係最好㗎。如果你係一個可以憑手機工作嘅人，你做看更咧，你可以動用係啊，喺度猛咁 podcast，係啊，猛咁 podcast。呢間12個鐘先，有乜嘢爽得過你？你打份正職，而你嗰份正職係 fulfill 到，但係你又可以做 slide check 嘅嘢。其實我嗰陣時有諗過，我唔係 exactly 做看更，即係佢已經有個好名㗎嘛。你做救生員，佢叫做物業管理啊嘛。係啊，即係嗰陣時我都有諗㗎，因為我以前咧聽過有個 case 就係佢做物業管理，其實都係一個普通人啫。咁但係佢可能個際遇好，最後入咗一間會所入邊做。即係唔係即係普通，即係可能做 manage 啦，香港船會嗰啲即係會所啦，係啦，唔係做 admin 啊，佢都係做翻啲 service 性質嘅嘢，但係收入唔錯喎都。係啊，咁但係咁你又環境又乾淨啦，係啊，你着套衫又靚靚地啦，你見到嘅人
我諗唔關事啊！嗰個末日就係個收入，你話你今年要買法拉利嘅，屌做車房仔，梗係末日啦，係咪先？即係你講緊你自己嘅預期好。係啊，你預期係咩啫嘛？其實你點都生存到㗎。其實係啊，你值唔值得你喺度生存㗎嘛？其實我覺得就係咁你值我覺得佢就係用佢嘅行為表達咗佢覺得佢唔想再喺呢行度生存。唔想喺呢度係咯，即係我唔知係咩啦，即係可能壓力啦。其實我覺得你覺得大唔大壓力啊？做呢行？我依個咁嘅 post 好撚大壓力㗎。係咯，即係我都覺得好大壓力㗎。因為之前我咪又出咗個 story 話3週年 story，個個以為我唔做咁樣嘅。其實係壓力係真係大嘅。好壓力大，我哋講翻頭先嗰個就係嗰啲好多車行可能閉門造車。係啊，閉門造車係啊。其實可能咧，未必大家想閉門造車。你即係點講咧？你冇好一個大家都互相信任嘅平台啊。即係我講緊可能即係早我哋兩代嗰啲人，佢哋都仲會出嚟間唔中食下飯啊，吹下水啊，交流下。我哋依家邊有啫？係或者可能有，但係我哋係僆仔，跟住唔抽我嚟玩。唔抽我嚟玩係啊？唔知啊。哦，咁我哋咪咩咯？嗱，呢個層面上，我覺得係做東星咯。做東星難做嘅咪慢慢做咯，係嘛？難做嘅咪慢慢做咯。你係咩啊？你係你係油麻地。喂，唔好講呢啲啊！屌，唔好講啦，仆街。中浩南係啊，一樣可以咁樣，一樣得。即係嗰個冇冇缺乏鬥心咯。缺乏鬥心同埋佢真係生存唔到，咁你都唔係逼人嘅。即係佢人各有志咯。人各有志。係啊，佢話如果車房仔沒有，我都唔係啊，我仲好地地。即係都有飯食嘅，係。但係你話末日嘅話係你個預期係想做到嘢。佢嘅預期可能上流咯。點樣上流啊？即係你已經係頂端嚟㗎啦，你都係車行頂端嚟㗎啦。我已經頂端咗㗎啦。係啊，你老闆。我仲想上流。你老闆嚟㗎嘛？改善生活咯，我想再改善生活咯。報答爸爸媽媽。你頂咗㗎啦，你係老闆嚟㗎嘛？你都係。係啊。頂咗，咁你個 friend 都係打工啫，之前做車房真車房仔，我哋呢啲係真車房仔，我哋都係真車房仔，但係個身份就要孭埋老闆份責任咁樣，咁其實即係。但嗱，如果我孭埋老闆嗰份責任，我應該會有多 extra 一份好嘅收入噶嘛。如果唔係，我嘅付出同收入咪唔對等咯。係啊，咁你又覺得冇咗生活啦？係嘛？唔係嘅，唔係我依家唔講我啦，反正我覺得。我覺得又未去到未去到末路嘅，咁嗱呢個就係感性上啦，即係你見而家有冇老闆仲大頭啦？而家大頭嘅意思係即係仲着啦，係啊，個頭仲着啦。而家啲老闆即係個老闆都好着㗎，啱啊，係啊，個個老闆都着。你車房仔有咩咁着啫？所以應該唔好咁睇。你唔使咩鋪租，你對多部份工，我咪送我啱喎。即係你我聽到依家我先留意到你將車房仔同車房老闆呢樣嘢係分開嚟。分開，佢車房仔末路啊嘛。我係一個車房仔，但係我都係一個老闆，我仲大頭啦。我孭兩份煩惱喎。不過但係咧，我想講咧，琴日咧我喺 Fresh 嗰度咧見到有人話想入行做電單車，邊度請學師？邊度請啊？Honda、Kawa 啊乜都請。應該啲大廠都請嘅喎。請咯。但係你覺得學師？我唔知佢哋依家開幾多錢人工。唔係啊，有啲人美麗化咯，美麗化覺得。即係可能啲人興 KOL 做 KOL 咯，即係你覺得佢係我估啫，即係你覺得佢係想做車房仔，然後玩車 ，OK，可以學下整車嗰啲嘢，玩車就可能自己識整，慳咗錢啊，或者真係好想摸住啲電單車。我以前都有人同我講㗎，佢話你梗係唔好做車房仔啦，你梗係出去揾錢架車俾人整啦。Exactly， 呢個係最聰明嘅做法，而我做可能自己做車房仔嘅意思就係，我就覺得我都要學嘅，我都係學咗，但係我都學咗係自己嘅，同埋有啲車我中意自己整嘅。OK，自己車我就會，我自己車，因為我會自己整係因為我覺得我啲車俾唔到人整，真嘅。
因為要符合翻我自己嘅需要。哦啊，係啊，即係你而家其實某程度係個精神上係 custom 呢架車俾自己嘅。係啦，我就係啊。變咗你嗰個生活嗰個要求係嗰個水平唔係正常，唔係俾人整可以整到咯。你俾人整嘅話，如果佢真係整到嘅話，我都呢個就係會話，我就會視察呢個環境有冇人可以整到我架車，而原來我用少啲時間。我俾嗰嚿錢，我可以攞嗰啲時間嚟揾錢喎，揾錢喎，我會俾佢整㗎，我唔會俾人整車㗎。你邊個有即係整到我架車嘅話，整得係符合我要求嘅話，或者我亦都好期望有人可以整到我架車係超乎預期咯。而我都 search 過嘅，係啊。就係揾嚟揾去都係 Moto ST 咯，唔係都係自己整咯，即係係啊，唔係啊，好多人都係咁嘅，有咁嘅諗法噶嘛，因為你自己車你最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啊嘛。OK，係啊，但係你都洗濕咗個頭咯，唔學都學咗，或者可能唔做咗都做咗。因為我自己咧，我當其時入行係因為有少少晦氣上一個上司嘅，上一個上司就係話喂。唔講我之前做咩啊？總之佢講啲嘢我就係話你呢啲位我請個人翻嚟2個禮拜學識咗做你啲嘢啦。即係嗰下個意氣咧就覺得屌我學樣嘢，我揾樣嘢學，跟住我就係見工嗰陣時，佢問我 expect 幾多錢，即係做電單車學識。我話你俾唔翻以前啲錢我噶啦，我而家淨係想學。即係嗰條友咧開 post 我都有留言，佢話錢咧唔係問題，我係想學整電單車呢樣嘢。咁我就個問題就係，咁係咪即係呢行就淨係得呢啲要犧牲個收入而去投身呢行？我覺得你都有睇第二啲可能嗰啲嗰啲訪問啊，人哋點樣做嘢啊嗰啲咧。其實鬼佬外國咧，佢好多時嗰啲成功嘅 CEO，佢有啲咩嗰啲咁樣講噶嘛。佢話你一個人其實你工作如果你係有料嘅話咧。你係唔需要底薪嘅，係啊，直情係唔係打 salary 嗰啲係失敗者嚟嘅。我明嘅，係啊，佢哋會咁樣講啊嘛。但係嗱，好難比較。但係你話學一樣嘢係要俾錢嘅。調翻轉啊，而調翻轉你冇俾錢，人哋仲俾錢你嘅話，你一定要係賣翻啲時間俾人哋啊。呢個係等價交換嚟，冇一樣嘢係又可以學到又可以領錢，我都想學啊嗰個，啱唔啱啊？即係如果有一樣嘢你學到會增值到自己嘅，你又可以有收入嘅話，你一定係有啲嘢要蝕翻俾人嘅，係啊，就蝕翻你嘅時間。呢個好難討論，呢個好難討論，係嘛？係啊，呢個好難討論。我哋下次再講，因為上次有同你傾過少少，不過等好啊，我覺得唔係車房仔活攞啦，即係總之唔係車房。同埋有個理性就係咁，我戇鳩啦，我問 AI 會唔會取代到整車嘅人？呢個我都有意見喎。你講先啦，呢個其實佢佢會有段5年至10年嘅時間，我估係唔得嘅，係啊，因為佢哋最終個接觸個物理佢哋可能Elon Musk嗰啲靈巧手啊，你叫嗰隻手啊，或者可能嗰個機械臂或者嗰個手啦，未做到嗰個觸感。係啊，如果當佢做到嗰觸感之後咧，其實係基本上任何嘢都可以替代到嘅。係，同埋有車都係唔。我就算當佢再整到。我就算當佢整到一個機械臂，你換個機油，你150蚊人工，你唔會揾個機械臂做咯。你明唔明？佢信你啊嘛，因為唔係啊，係因為我買個機械臂翻嚟，我簡單是但揾個。試啊！啲嘢去到最尾嘅話，個成本就會拉。係咯，唔係，總之就係呢5年10年，係啊。係啊，個時間線係呢5年10年。佢會拉到長，佢真係個成本個機械臂幫你換個機油仲快過你，或者佢有任何嘅科技，咁樣好似。但係我依家係嗰個係講緊2026年。係啦，就係好難。即係我咧係一個見到，但係唔係短時間。係啦，但係就會傾向可能係混合型嘅，即係你同個 AI 分工。冇錯，即係你好似 Iron Man 咁，Jarvis 幫我換呢個推入去 A 間，跟住幫你訂零件啦。係啊，升起架車，會咁樣儲存佢，跟住咁樣多啲。而家邊個時間你去決策咯？決策你而家個機械臂幫我換咗個機油，換咗佢睇下佢個病出唔出嚟先。因為有陣時機械嘅嘢。機械唔可以 fix 機械嘅最根本原因就係因為佢會壞咯，即係你好似 Matrix 咁樣，你點都會有個 bug 喺度。嗰個係倫理。我唔知呢個觀點仲可以企到站得住幾耐。唔係嗰個倫理問題嚟㗎，
因為佢有機會出 bug 嘅話，佢就會一定會有 bug 啊嘛。呢個魔法係啊，因為我見到咧，依家 AI 咧係會 train AI 噶嘛，即係你嗰啲 model 會嗰啲智能上嘅提升啊嘛。係啊，係啊，但係佢都會有 bug 㗎。OK，即係佢會發生嘅嘢，佢最尾佢最驚，即係可能 AI 最驚一樣嘢。哇！呢啲講又要講到 AI，俾人熄機，俾人熄機啊嘛。佢咪懟你咯，係啊，因為你個 bug 咪你咯，係啊，個 bug 你俾人崩電掣，咁佢咪最尾咪懟你咯。係啊，呢個咪最尾懟你咯。係咯。係啊，所以我覺得混合型啱㗎。好似唔知邊個都講啊，因為我都而家太多 AI 學者，佢話最尾都係混合型啊，植入晶片啊，用啲機械臂啊，係啊，嗰啲你會放射咗，即係擴張你自己個思考同技能咯。咁都睇下點應用啦。點應用玩咗先啦！而家我奉勸大家都係有車就玩，啱啊，唔好諗咁多，係冇諗咁多嘢 AI 咩收入生活喎？你玩都未玩過談何生活啊？真係啊！你即係車都話我玩車㗎，但係我生活唔容許啊！你未玩過車，你點知你嘅生活唔容許？即係要買咗先，玩咗先。你真係玩車，你玩車，你同人哋講你玩車，但係哇，我生活唔容許咁樣，即係冇啊！你冇玩都冇啊！你同埋我唔知有冇，同埋我有多個點咧，唔知應唔應該值得討論，即係你譬如可能剪頭髮紋身咁，即係有啲人會覺得，我剪個頭髮紋個身，我唔係淨係為咗剪頭髮同紋身啊嘛，我想幫人吹水啊嘛。係啊，整車有冇㗎？你覺得？同人吹水㗎。可能唔同人吹水㗎。WhatsApp 都可能會一兩句嘅。但係你面對面你唔吹水㗎？整車？係啊，我 sell 佢嘢嗰陣時咪會。哦。係啊。仆街。我成日同人吹水。係嘛？吹水咯 ，sell 佢嘢。我咪就建立緊固嘅關係啊嘛。係。係啊，即係你話你呢啲有冇目的性啊？你覺得冇口痕咯，滿足我自己。我少少目的性嘅，因為我想了解呢個人都，我了解佢嘅人，佢嘅揸法，佢揸架車，跟住我就可以 sell 佢。OK，或者係同佢一齊 friend，或者去做一啲嘢有價值嘅嘢咯。係啊，sell 佢做一啲。我因為純粹八卦，純粹八卦好多時候。好吹水啊，吹地咯，有陣時都。但係吹水我唔會整嘢㗎，幫人哋。我意思係 hold 即係 hold time，你整緊車嘅時候同佢吹水，我唔會嘅。哦。即係吹水就坐喺度吹，OK，係啊，或者整之前或者之後吹，整車就唔好吹，都啱嘅，其實啱嘅，都啱嘅，我唔吹水就整緊，好難分心啊，好少，好難，係一分心就閪嘅，係啊，係咯，係我唔成。同埋嗱，如果啱啱我個講法，如果有啲人係整車純粹都唔係純粹嘅，即係都可能想揾人吹下水咧，咁 AI 會唔會難取代啲咧？我會介紹佢去揾第二啲人吹咯。OK，係啊。係啊，OK，原來你對吹水冇乜興趣。唔係，同埋吹水要收錢咯，都啱啊。係啊，收翻錢嘅時間，即係同等價值嘅嘢就最好咯。係咪好勢利啊？少少啦，我哋係咪差唔多㗎啦？我哋今日好啊，差唔多啊。係咪下邊冇㗎啦？下邊好，我哋睇下呢個。結尾稿喎又。唔使啦，呢個。哇，好觀看。係啊。咁啊就咁啦。好啊。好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希望大家中意啦。係啊，記得 share 你咩？comment like share 係啊，記得嗌朋友睇啊。係啊，朋友。你唔睇，你都一定要俾你朋友睇。係。就咁啦。係。好啦，周圍 send 俾你嘅小學同學。OK，好啦，完啦，拜拜。